希仔，今日係星期日，不如陪阿爺去茶樓飲早茶啊！希仔耍手又擰頭，好唔願意啊！嗰種舊式嘅茶樓同一般嘅酒店都唔同嘅。一般酒店嘅茶樓呢，佢哋啲凳呢好舒服噶，但係嗰啲舊式嘅茶樓嘅凳同埋凳背呢都好硬，好唔舒服啊！爸爸話有分別咩？梗係有啦！嗱，等我畫俾你睇，例如風扇啦，係會咁嗰啲舊式嘅風扇嚟噶，仲有收音機啦、雀籠啦，嗱好多噶，你睇，真係噶，爸爸都好想知道有咩分別喎。不如咁啦，如果你今日陪爺爺去茶樓，並且可以將呢啲分別記低，我就送你禮物啦。好啊，希仔聽到有禮物就好開心啦。於是天都仲未完全光，佢哋就陪住爺爺嚟到茶樓啦。就係嗰個好舊式嘅茶樓啊！爸爸入到去就叫企堂開位，希仔大聲話：哇！我發現啦！爸爸有啲不可置信喎，咁快發現咩啊？梗係啦，我係全宇宙最聰明嘅細蚊仔嘛！我發現茶樓要比酒樓開早好多。你睇個牌，呢度啊5點鐘就開門噶啦。爺爺仲話：真係好聰明啊！的確係咁嘅。就好似以前呢，冠南呢茶樓凌晨3點就開門噶啦，而家啲酒樓呢，一般就開8點。係呀，我係咪好叻呢？希仔好叻啊！呢個時候企堂就攞咗餐具過嚟，希仔又叫咗起嚟：爺爺，你啲杯呢同我哋唔同嘅，點解啲杯咁唔同嘅？爸爸話：呢個唔係杯，係茶盅。廣東人話一盅兩件，一盅就係指蓋碗茶嘅意思。以前茶樓都係用蓋碗嘅，而家呢都改用冇蓋嘅茶杯啦。兩件呢就即係指點心，呢度有你中意嘅叉燒包同燒賣喎。爸爸，我都係唔明喎，點心呢唔係一籠一籠嘅咩？點解呢度呢係用件嚟形容噶？係一件一件咁計噶？的確呢，我哋嗰個時代係用件嚟形容嘅，係一件一件咁計。嗰時喺六角飯店，嗰啲賣點心嘅叔叔阿姨啊，會提住一個圓卜碌嘅大竹兜，沿住茶樓呢，食堂呢就邊走邊嗌叉燒包、燒賣，然後呢，你要幾件呢就夾幾件，但係而家呢就唔見噶啦，都係落單之後先喺廚房嗰度一籠籠咁拎出嚟。希仔呢諗唔到原來裏面有咁嘅操作，暗自感嘆。咁呢個時候爺爺呢為希仔呢斟茶，咁希仔望住話多謝多謝。但係當爺爺為爸爸斟茶嘅時候呢，只係見爸爸5個手指呢並攏成拳，喺桌面敲咗3聲。爸爸，你太冇禮貌啦！爺爺為你斟茶，你居然一句多謝都冇，仲喺度敲台，唔得咁個噃。呢個時候，爸爸同爺爺聽完希仔講嘅，哈哈大笑起嚟，但係希仔真係好唔明點解，大家又知唔知點解呢？如果大家想知道點解嘅話，同埋想唔想知道希仔最終佢得唔得到禮物呢？我哋就一齊呢去睇下《去茶樓》呢本書嘅故事啦。茶樓咧，去深入去了解咧，就會知道咧，原來係有好多文化喺裏邊嘅。佢哋亦都可能唔係咁清楚，淨係經歷過或者見過下。我有一個新嘅茶樓，去觀察翻同書舊嘅茶樓有啲咩分別啊？